賢哥，犀利啊！做咗改咖啡，以後你永慶坊都有文藝打勝啲啦。小打小鬧啫，嫂又可以做翻啲自己中意嘅事，幾好。停手！楊伯，即咩茶舊啊？呢啲係西關祖屋，道代人住嘅福地。你而家正蝗蟲鋪窗外亂搞，糟蹋老闆風水，辜負早飯説。真係後生仔不識好對，揾錢揾到懵晒。我就話夠咁唔住，學人搞紅經濟，肯定係想賺快錢。係啊，而家啲後生識係肯老賺快錢，邊有咩念舊之心㗎？唔係兩個細路仔唔識世㗎。祖屋係跟商鋪喺浮，佢根本唔珍惜西關啲老區。咪係西關有西關嘅規矩，唔係咩啊？梁伯，我咪派糟蹋祖屋，老為空前科位，改造翻新，保留萬倉頭兩門，全部用老西關舊交松，就上啦青微。喺附近永頭一巷、永慶二巷、彭黎大街、彭黎正居、岩膠中巷，邊間商鋪邊間場，我清義路。我同肥仔重都係西關仔，講得比唱粵劇好聽，嗰個係傳數。我哋地道唔熟啦。你我話全城最後國家財賺流量，講就天下無敵，做就互買你。咪就係，你睇佢啲咖啡名叫華嚕奶啡，古古怪怪白，真係阿冇整餅啦。朱姐，講真嗰句，我哋令老多路網紅店，依家越嚟越旺，識感恩就好。梁伯，你見未？話完全倫不類。大家睇清楚，所謂自家咖啡係想由咖啡之餘，聽得食魚，睇得食西關。我們你仲有小良心，冇亂拆老老舊。算你後生仔識大體懂傳承，呢套係我打同首位嘅房利普做裝飾，佢唔係商業化糟蹋，係新友共生，守住永慶同煙火。梁伯，你真係千里送我，情輕情重，多謝晒。有你呢套老同戲，我呢間西關咖啡 fee 先至真正夠晒西關味。梁伯，係鐵拐李揼球一腳踢，好叻仔㗎。係好心做壞事，八卦累死人。我朱姐認低位。唔緊要，多啲嚟幫襯啦。